親筆簽名裸照 check it。夠啦，咩？然之後最新嘅裸照都只會打真嘅。大家好，我哋係 Y2 Alex 係。咁我係鼓手阿樂啦，我係 Vocal Neko， 我係吉他手阿 K， 我係貝斯手 Alex， 我係吉他手 KC。我哋好多 style 嘅喎，我哋平時可能 alternative 多啦，咁但係有時有啲有啲 emo 少少啦，有啲蘇基少少啦，主要都係有啲基少少啦，咁樣一係少少啦，咁就多面向嘅我哋。有啲，但係就樣樣嘢都有啲咯。我哋嘅特點係溝啦，但係溝埋一齊。我哋溝咯，就係真係好溝咯，所以就有4個。因為所有嘢都唔係，我哋嗰個階級觀念好重啊！所有嘢都佢做嘅，我啲 bass 佢彈嘅。音樂上製作就大多數係我搞啦。咁新歌嘅話嚟緊咧，即將就會錄鼓噶啦，新歌係啦，錄咗鼓先嘅。咁梗係嚟我哋嘅演出現場啦，band 房都得嘅，50可以啊，嚟我哋 band 房啊，50蚊包一張 KC 嘅親筆簽名裸照 check in。有啊，真係我印咗出嚟。總之新歌就錄緊噶啦，我希望順道如常，今年內出到啦。希望嘅話，我只要我見你有我學校啲 good project 又。暫時就因為短期內應該唔接 show 住啦，過咗11月，因為想專心錄歌啊。係啊，錄完歌之後咧，咁就再見啦。可能我做得快嘅話，就4月。你立 flag 咧，我係救你唔到嘅。嗱，唔緊要，隔離尼斯先生嘅奇老師同我講，今年年初會出 EP， 依家年尾佢都未出到，所以 OK。因為點解想整歌先咧？就係最主要係想大家可以喺耳機聽到我哋啲歌。因為喇叭唔得。就 instead of 都得喇叭或者耳機，instead of 聽 live。因為我本人彈 live 彈得比較差，所以真係完美嘅 version 只可以 online。係啦，喺耳機先會聽到最仔細嘅樂器做緊啲咩。我頭先又炒多段，係啦。但係我本人唱 live 係好過錄音嘅，咁所以就睇你究竟想聽我唱歌定聽佢彈吉他。呢個要諗諗，就可以兩邊都聽。要諗諗嘅意思係，要諗諗嘅意思係你嘅答案係。我諗我係兩個都咁好啊，我覺得無論 live 定係 studio，live 定係 online 都有突出嘅地方。係真係，我覺得 live 突出嘅就好似旺財粒鏈咁突出。咁要睇下出得啦係嘛？而家出留翻 live 正點，旺財出得啦 live 有樣嘢就得啦，有嘅就係即係我哋除衫，我哋係啊，你已經睇唔到除衫，係啊，你已經睇唔到我哋除衫，聽唔到我哋除衫，唔係啊，定係少咗做現場係 single 啊 EP cover 就係個 AI 一齊攬埋錫埋一齊咁啊，即係夠啦咩？然之後係啊。唔係啊，佢會同佢講唔到 AI 咯。定我哋抽足針毛啊！我只會打真嘅茄輪，我唔會 AI 打嘅。follow 我哋嘅 IG page Y2 Alex IG 唔係 underscore。page 啊，老嘢。我哋嘅小編其實係好勤力嘅，即係只要你 follow 我哋 IG 咧，最新嘅消息咧，你一定係同我哋一齊收到嘅。最新嘅裸照都。當然，我哋嘅樂隊資訊都可以喺 Bill Lost 度聽到啊，因為佢哋哇靚榜靚榜，鐵索連環。奇怪呢個，哇！佢真係屎喎！哇！喂屌！仆街！喂，隻字字。喂屌！哇！哇！仆街！